堅持話我要見佢港獨㗎啦，係啊，係啊，明先得，你唔係話你鄧炳強交咪咁解咯，話你鄧炳強無私咪咁樣解咯，慶祝雙十時，你記唔記得愛革命嗰個？玉敏踩場，現在同你剖析政治。Hello， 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的1月2日，即是新歷新年的即第二日，都要在這裡善眾善土，祝大家新年平安，合家安康，最重要身體健康，大家平安。我上次都有講啦，年30萬大除夕。喂，你叫我講新年快樂，我真係講唔出噶嘛，而家係咁，真係快樂不起來。咁但係最緊要就平安啊，健康就咁多啦，係嘛？咁啊，海峽兩岸嘅領導人咧，即係喺每年嘅新年或者新年前一日啊，即係呢個10月31日或者喺元旦嗰日，都會發表咧呢個所謂新年講話啊。咁啊，習近平咧就會喺12月31日，即係呢個2022年嘅最後一天咧，咁就錄一段嚇，即係喺佢辦公室裏邊錄一段講話啦。今年咧就大家睇到背後有好多圖片，咁啊好多人就即係睇完嗰啲圖片，將佢放大佢，即係嗰啲都係嗰啲，譬如佢啲屋企人嘅照片啊，同埋有一張咧就係呢個江澤民啊，即係同佢老豆好似必恭必敬咁樣對住習近平嘅老豆嘅相啊。又有咧，就是、習近平年青嘅相，有習近平同兩任嘅總書記嘅合照嘅照片啊。咁啊，舊年咧，即係啲人會做一個對比咧。舊年就個背景有少少唔同嘅啊。咁呢一個所謂新年賀詞咧，即係喺中國大陸嚟講就叫新年賀詞。咁啊，由呢個國家主席習近平咧，當然用國家主席嘅身份啦，同埋總書記咧、軍委會主席咧、黨政軍一把罩啊。咁呢個就係佢第 N 咁多次，即係呢個所謂新年賀詞啊。咁由佢喺18大5年、19大5年到而家20大啊嘅第一年啊嘅呢一個所謂開完呢一個黨代表大會之後啊，繼續做獨裁者之後嘅第一次呢一個新年賀詞啊。咁我哋今日咧就要講海峽兩岸兩位領導人嘅賀詞。咁我哋梗係要同佢舊年做一個比較，同埋而家兩岸形勢啊，睇嚟就好似即係外慈內張，係嘛？又可以用呢四個字嚟形容，風高浪急又似，係嘛？最近大家都有留意到啦，係咪？又有軍演，係嘛？跟住呢個美國就賣武器，又即係公布呢個賣咩武器俾呢個台灣，係嘛？咁然後咧，蔡英文咧又公布咧要延長兵役，係嘛？所有喺呢一個即係2006年出世嘅人啊，就要明年開始啊，就要服一年嘅兵役啊，呢個叫義務役。嗱，台灣嘅兵役有兩種，一種叫做志願役，就是、自己即係、就是、做職業軍人嘅 ，OK？ 一種咧就叫做義務役，義務役咧就有個時間限制嘅。咁當然志願役都有，咁你可以退役嘅，到即係適當即係、就是、一個規定嘅時間你可以退役噶嘛，係咪？咁、那、嗰個係職業軍人啊，咁所以就通常呢啲咁嘅義務役咧，就唔會上前線打仗嘅，好多時就係嘛，佢即係後勤啊，或做其他嗰啲就危險性冇咁高嘅。咁但係今次呢一個所謂由4個月延長到1年咧，就引起極大嘅爭論，係嘛？當然好多人都係贊成嘅，因為如果你要打仗嘅話，咁你呢啲就算係義務役，你服嗰4年役，你可以即係學到啲咩嘢咧？你先有訓練到啲咩嘢先？你開咗幾多發子彈先？係咪？
咁所以有好多人認為兵役延長係必須嘅。咁我哋之前講呢個兵役嘅時候咧，亦都係將過去呢幾十年台灣個兵役制度嘅演變咧，都有稍微介紹一下嘅。咁以前咧兩年幾三年嘅義務亦都有嘅，後嚟就變咗四個月，係嘛？咁而家咧就要延長到一年嚇。咁而家有啲即係反對延長兵役嘅人咧，就認為呢一年咧，即係服呢一年役嘅呢年青人咧，佢係會上前線送死嘅。OK 啊，咁呢個我哋後話啦，將來我哋討論呢個兵役制度嘅時候，大家有興趣咁可以講下啦，係咪先？咁但係兩岸嗰、那個即係劍拔弩張啊，兵凶戰危係嘛，甚至台海形勢係非常之緊張。咁大家都好擔心咧，即係喺未來呢幾年咧，台海可能會出現戰爭嘅。咁但係今年咧，即係兩岸領導人嘅嗰、那個，無論係新年賀詞同埋呢個元旦講話，新年賀詞咧就係、是、習近平，元旦講話咧就係、是、中華民國嘅總統蔡英文啊。咁呢個係佢即係喺呢個第二個任期裏邊啊，即係嘅應該係第七篇嘅新年賀詞啊。咁出年嘅元旦再講多一次就收工噶啦 ，OK 係嘛？咁又出年年頭咧？就要選總統啊！咁我就即係當然，我哋要做一個比較啦。咁佢即係兩個人嗰個新年賀詞，我哋就即係睇兩岸關係嗰 part 先。咁我哋就撮咗一啲啊，即係重點出嚟啊。嗱，呢一個習近平嗰個講法咧，就比起佢以前個講法咧，但其實佢嗰個新年賀詞咧，就都好少喊打喊殺嘅啊。咁但係今年嗰個就特別柔軟㗎咋，你明唔明？就提到呢、這個即係、就是、海峽兩岸一家親，咪呢度我哋冇撮呢個一家親嘅海峽兩岸一家親啊，呢五個字好緊要嘅，呢度就冇。咁啊，即係啊 ，sorry 啊，呢個有喺隔離。我哋比較係舊年同今年個講法，其實都差唔多，係嘛？咁年舊年咧就有即係喺呢一個部分裏面咧，特別有講到香港、澳門。咁呢一個一國兩制咧，係即係值得台灣去效法嘅。你明唔明啊？即係或者你見到香港、澳門一國兩制咁成功，咁你台灣都唔好 say no 啦，係咪？即係有咁嘅意思喺度嘅。咁咧喺2022年咧，其實應該係2021年嘅12月31日，正確嚟講 ，OK。咁呢個集咁，但係而家叫佢新年賀詞啦。咁你咪講2022都得嘅，2023就係2022年嘅大除夕嘅嗰個新年賀詞。呢個就係習近平啊。咁佢喺呢一個2022年之前嘅幾一日嗰、那個新年賀詞咧，就話祖國一直牽掛香港、澳門嘅繁榮穩定，成日牽掛呢啲字啊。只有唔係隻有，呢個你係將簡體字變成繁體字嘅時候咧，就即係出嘅錯誤嚟嘅，即係經常有嘅，唔係個隻字嘅字，因為呢個字即口字兩撇呢個字咧，簡體字就等於一隻兩隻個尺，係咪？又可以係嗰個指指示個指，係嘛？咁啊，只有唔係隻有，只有和衷共濟、共同努力，一國兩制先至能夠行穩致遠。呢個講香港、澳門。OK， 咁嗰阵时已经发生呢个反送中运动噶啦，大佬系嘛高峰期添啦，系咪？咁然后跟住咧讲台湾同大陆就实现祖国完全统一，是两岸同胞的共同心愿，真诚期盼全体中华儿女携手向前，共创中华民族美好将来。好啦，今年嘅新年贺词即系喺2022年嘅12月31日啊，即係發表嘅新年賀詞講咩咧？啊，就話14亿中多中國人心往一處想，勁往一處使，同舟共濟，眾志成城，就沒有幹不成的事。呢個係幹啊，幹什麼個幹？咁因為嗰個幹，你而家即係簡體變繁體咧，就係咁啦。OK， 所以大家要留意啊。干不成的事就冇意思嘅，干不成的事，所以你见到啲简体字，我哋又称残体字，几可恶嚟话，真系系嘛？啲明明繁体字，喂，有啲系可以简化嘅。其实中文咧，即系因为即系笔墨多，中文嘅简化汉字嘅简化咧，搞咗好多年嘅，但系简到好似共产党咁嘅简化咧，就冇谱嘅。OK， 系嘛？咁我哋就盡量都用繁體字，但係我哋有時會寫簡體字，係寫嗰啲即係大家通用嘅簡體字，好似台灣個台，呢個係簡體字嚟㗎。而家我哋用呢、這個係咪啊？真正個台字中漢字嘅台字唔係呢個簡寫㗎，
OK， 呢個係簡寫，嗰個台字嘅簡寫嚟㗎，係咪？咁佢話沒有幹不成的事，賣不過的坎。兩岸一家親，衷心希望兩岸同胞雙向而行，攜手並進，共創中華民族綿長福祉。去年嗰個咧就共創中華民族美好將來，咁冇分別嘅一個講法係咪？咁但係海峽兩岸一家親，係咪？去年嗰個咧就向台灣呼召，即係用基督教嘅術語就向台灣人民呼召，要和平統一、一國兩制。今年嗰個咧兩岸一家親，咁所以其實亦都冇乜大嘅改變，但係就始終就係磨氣生財啦，係咪？咁但實際上大家睇翻咧二十大嗰個報告，堅持動態清零不動搖之外，就講兩岸關係就係決不大佬，決不放棄武力解決台灣問題，係咪？咁然後跟住咧，嗰啲飛機係咁飛過海峽中線，係咪？跟住日日喺度喊打喊殺啊！好啦，咁啊睇翻即係喺海峽呢一岸啊嘅台灣啊，我哋睇翻喺舊年元旦2022年蔡英文嗰個講法。嗱，我哋而家睇翻咧就係好興嘅。嗱，我特別係我 ，OK 啊，因為當時我係喺台灣 ，OK， 我係帶隊嚟睇選舉喺嗰段時間裏邊 ，OK。咁喺佢元旦講話之後，大概一個禮拜多啲就投票啦，跟住佢高票當選。咁你睇佢元旦嗰個講話裏邊講到兩岸關係特別即係同跟住同今年個比較，你就知道係咪？好大嘅分別，佢講咩咧？佢這些年來，我們持續呼籲對岸不要剝奪香港的民主與人權，也嚴正抗議針對我方軍事侵擾及外交打壓。哇，幾硬正啊！你諗咩嗰陣時抗中普台攞選票嘛，大佬係咪啊？嗰陣時香港嗰個反送中運動係咪搞到幾大鑊啊？係咪先？係咪？佢揸住呢個反送中運動。撐香港嚟撈選票係咪？你睇姿態幾高，跟住佢話對岸的這些行為都無助於維持區域的和平穩定，我們同時也要提醒北京當局不要誤判情勢。嗱，呢種講法似共產黨恐嚇人嘅，你知唔知啊？不要誤判情勢，我們同時也要提醒北京當局不要誤判情勢。啊，真係。海峽兩岸真係一家親嘅，啲真係要防止內部軍事無盡主義的擴張，軍事絕對不是解決兩岸分歧的選項。嗱，跟住另外一段講香港嘅，咁大家睇下呢一段，我們將會持續關注香港的情勢。前陣子香港的立法會換屆選舉受到了干擾，那個選舉延遲啊 ，OK， 讓人更擔心香港的民主發展。而幾天前香港政府拘捕了多位媒體人，讓人更擔心香港的人權與言論自由。追求民主自由不是犯罪，台灣挺香港立場不會改變。除了關心，我們更要珍惜得來不易的民主自由，讓台灣更好，讓世界都看見台灣有勇氣走出威權中國的陰影，不會屈服於壓力之下。嗱，呢一個元旦講話咪鏗鏘有聲，非常之有力，係嘛？香港啲黃絲睇到嘅眼淚流到即係濕曬，係嘛？台灣真係我哋即係我哋嘅依靠。所以你睇到咧，即係政治咧，我成日講唔係人搞嘅，嗰啲全部都係壞人，嗰啲魔鬼。OK， 權力係擺第一嘅。嗱，你睇過今年元旦嗰個講話，去年八月中國在台海周邊啲大規模演習，嗱我撮出嚟嘅嚇，即係世界矚目，而我們沉着應對，讓世界看到台灣的堅韌和捍衛自由的決心，在這裡。我也要呼吁北京当局，台海的和平稳定是区内各方共同责任，也是所有人
的共同期待。战争从来不是解决问题的选项，只有对话、合作、共同以创造区域的稳定发展为目标，才能够使更多人得到安全和幸福。你老母个化为三代厉鬼，冚家铲真系想唔讲粗口都唔得，真系。你睇到咪火都嚟埋，只字不提香港。各位朋友，各位香港嘅朋友。各位嗰啲屌柒我嗰啲黃絲，或者你而家喺台灣，屌你即係享受即係國民呢個民進黨對你嘅即係優厄待遇嘅呢班契弟，係咪？我哋嗰班手足情何以堪？我哋滯留喺台灣呢啲香港人情何以堪咧？請問係咪？所以我話呢個係我話嘅。OK， 蔡英文今年元旦講話，有間兩岸關係態度軟弱。不谈抗中，乞求和平。至于有关香港情势，只字不提。打完斋唔要和尚，此之为也。大家回顾下过去一年，我哋香港人喺度嘅处境，同埋呢一个民进党政府系咪陆委会或者有关单位点样处理香港嘅渔民政策？同蔡英文旧年为咗攞选票嗰、那个元旦讲话。嗰啲唔可以话承诺啦，但至少呢个系一个宣示一个好坚定嘅撑香港嘅立场啊嘛，大佬。即系有啲人可能话我喺度抽水，抽咩水啫？我而家喺度讲事实啫嘛，屌你有人清楚得过我咩？系咪？唔系你啲人杯葛我都冇所谓噶，我系要讲真话，系嘛？作为一个即系我而家即系。在台灣呢，咁係咪佢對我好，所以我可以留喺台灣？唔係嘅，大佬，我係 entitled， 即係可以喺度永久居留嘅，大佬，唔好搞錯啊，係咪？我同我台灣婆結婚43年啊，今年係，我今年1月11日我結婚43周年啊 ，OK， 所以有時。即系我哋之所以火滚系有道理噶嘛，大佬，唔系下下上头嘅。我而家已经稍微个人已经系，唉，即系活到呢把年纪啦，超过70岁，系嘛，都已经开始都系谢谢地啊。但系谢谢地之中都系要讲噶嘛，系咪？好简单啫嘛，嗱，你呢个对比嚟噶嘛，呢啲系你讲噶嘛，系咪啊？咁点解你而家对共产党即系咁软弱咧？请问？你解俾我聽，係咪？2022年嗰個幾犀利啊！真係又嚴正抗議，屌你啊！又不要剝奪香港嘅民主人權，哇！即係搞到香港人屌即係感激流涕，係咪？而家你知唔知我哋有響好多香港人喺度淒涼，嗰種淒涼境況不足為外人道。睇唔到个前景，几时有得攞张身份证唔知，不断喺度延即係嗰张居留证，投资咗啲钱就好似建材化水咁样，係咪？老婆嚟咗老公又唔理得，老公嚟咗个老婆又唔理得，跟住而家有疫情又唔俾你香港人嚟，大条道理啦，係咪？本嚟呢曾经有消息传出，因为好多人诈认，好可能就俾香港人嚟呢度观光，除咗嗰啲5人旅行团之外，而家5人旅行团都唔理得啊。而家大條道理啦嘛，哇！呢個大陸嘅疫情爆到咁，我哋梗係落閘啦，香港嘅唔嚟得啦，咁，所以都係嗰句説話咯，政治唔係人搞嘅，無論你係民主國家，或者係呢啲極權國家，極權國家當然係好恐怖啦，民主國家嗰啲即係係咪？一樣口是心非，口蜜腹劍，大家又見識下蔡英文。你喺佢琴日噏嗰啲嘢，系咪软弱到不得了？又要话两岸人民嘅交流啊，持续交流啊，永续交流啊，讲呢啲啦，系咪？唉，所以真系唔识讲，休息一阵。